其實而家現代咧都好多不婚主義㗎啦，咁就唔結婚，唔會有仔女咁樣。咁都有好幾個客戶咧，佢係規劃咗，咁同父母生生世世喺埋一齊，在生嘅時候一齊，離世之後都係可以一齊啦，咁樣咯。咁至於都可以安排嘅就係有家族嘅，係啦，有家族嘅位嘅。嗯咁其實我哋大部分咧都係雙人位啦。咁當然可以並排啊，上下啊都有嘅。咁而亦都有一啲係一個位可以擺4個人嘅，亦都有嚇。6個人、8個人、12個人都有嘅。即係到最多可以擺到36個人都有嘅。即係成個大家族咁樣。係啦，咁而嚟緊咧，我哋今年會推出咧港澳唯一一個戶外景觀嘅墓園嘅。咁佢最大嘅賣點咧，就係我哋除咗有呢啲位置之外咧，其實我哋特別有一個地方啦，係可以將你先人嘅一啲生平事蹟啊等等咧，可以刻落嚟。咁佢嘅子孫嚟到拜祭嘅時候，都可以諗翻，原來爺爺以前係咁樣嘅，原來屋企嘅創業係唔容易嘅。生命嘅印記，咁可以保存埋。係啦，從而可以做到一個就係承傳文化啦，同埋令到我哋嘅子孫咧知道多啲前人嘅經歷，可以有一個感恩嘅心，正如我哋公司嘅名感恩生命一樣，係感恩我哋嘅前人建立咗呢啲嘢，豐盛到我哋後代嘅生命啦。